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 太啦。今次嘅 V 太生活純分享咧，就係咧好突發咁咧去出咗呢條片嘅。咁我咧都寫低咗一啲咧我準備想講嘅嘢。咁係講啲咩咧？咁樣首先咧，最近咧滿城風雨咧，一定係呢一對喺在日本嘅 YouTuber 嗰啲對夫婦啦。咁佢哋因為出咗有幾條片咧，令到大家咧非常之多流量去睇佢呢條片。咁我都湊湊熱鬧啦，講一下我自己嘅意見啦。咁因為我自己都做咗2年嘅 YouTuber， 唔講得咧話好資深啦，當然，但係咧都有一啲自己嘅感想啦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我希望咧大家可以喺呢條片裏面咧可以理性咁去討論，咁就攞一啲 point 出嚟去討論一下，就千祈唔好太多嘅語言暴力啦咁樣。咁我覺得咧咁會對大家公平一啲嘅。好嗱，首先咧我自己咧想分開2部分嘅，咁我覺得無論任何人做嘢咧都有佢嘅優點啦，同埋咧有佢嘅缺點嘅，所以咧我就分開2部分。首先咧就講下呢對夫婦俾我嘅感覺，佢哋嘅優點啦，然後就先講我自己嘅睇法，覺得係一啲缺點先啦。咁啊講少少背景先啦，可能好多朋友咧都唔知我今日咧準備講啲乜嘢嘅。咁咧其實咧就係最近咧鋪天蓋地啦，好多人講佢哋呢一對嘅 YouTuber 本身咧就係一對係用 Working Holiday 嘅 Visa 咧就入咗去日本啦，就係呢一對嘅 YouTuber 嘅夫婦嘅。咁我睇翻佢哋嘅follower 啦，大概係6000，我睇嗰日咧係6000幾，但係今日再睇就已經係有7000零嘅訂閱者啦。咁佢哋嘅一般嘅流量影片咧，我見佢好似出咗幾十條片啦，大概咧都係幾千嘅流量啦。咁最多就一定係呢2條片就過10萬 view 數㗎啦咁樣。咁因為佢哋想定居，於是乎咧佢哋。你都知道，如果係日本定居嘅話咧，就需要一個比較大啲嘅金額，唔係個個都係鄭伊健夫婦咁有錢㗎嘛。咁咧都需要一個好大嘅金額，或者佢哋要做生意先得嘅。咁最後咧，佢哋就決定咧就拍 YouTube 嘅。最後咧，佢哋就係拍咗佢哋自己日常嘅生活啦。咁就希望可以用呢一種嘅方法咧，就係留低喺日本，即係長居住咁樣嘅。OK， 咁啊講咗少少背景啦。好啦，咁我就見到佢哋咧，其實就做咗大概4個月嘅 YouTube 嘅。咁我自己係個過來人，我都可以講少少啦。其實做 YouTube 咧，如果你話做咗4個月嘅話，而睇翻佢大概有7000嘅 follow 啦。相對即係我自己據我以前嘅經驗咧，大概可能係得2000、3000蚊左右啦。咁可能4000蚊都唔夠嘅。咁如果真係要做全職咧，確實係有啲難嘅。咁一定要好穩定啦。如果唔係就每個月可能得2、3千蚊。咁所以你話如果佢可以要靠 YouTube 為生嘅話咧，相信咧真係有啲困難嘅。咁啊，講完佢少少背景之後咧，我就想即係我呢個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啦。咁我覺得佢哋都有佢嘅優點嘅，因為我見到好多條片咧，啲人即係好多 YouTuber 都就住佢哋呢個情況咧，做咗好多嘅結論啊，或者一啲嘅建議嘅，咁就好少提及佢哋嘅優點。嗱，我自己覺得咧，我睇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咧有一個優點咧，都值得大家去欣賞嘅，就係呢一對嘅香港夫婦嘅年青人咧，起碼咧佢哋會有呢個嘗試啦，係一個即係新嘅嘗試。肯嘗試啦，譬如佢哋攞住呢個 working holiday 過到去日本，咁佢哋都唔知道自己 work 唔 work 噶嘛，其實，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唔係人人有呢個膽識咧去肯去嘗試，咁而當中我覺得佢哋唔係冇努力嘅 ，OK， 尤其是咧，如果大家即係有出過片嘅朋友就知道啦，做影片嘅創作者咧，其實我哋係要花好多心力嘅，譬如我哋要出外景去拍嘢啦，或者佢去，因為我睇見佢都去咗一啲日本嘅偏遠嘅地方去拍影片嘅，咁佢都要搭車啦，係咪？咁啊過程當中要搭車啦，要食飯噶嘛，咁跟住就要去拍攝啦，咁都要花費，可能係來來回回，可能都最少有3個小時。咁呢啲咧都係無論係金錢上邊同埋時間上邊咧都要投資嘅。咁又唔係真係人人咧肯去做呢個嘗試，咁對於我嚟講咧，佢背後其實係有付出，就唔係話零付出嘅。咁可能呢啲咧觀眾未必會知道，因為尤其是返咗屋企之後咧，其實要花好多嘅時間去將唔同嘅影返嚟嘅 footage 咧去剪片啦，然後上字幕啦。
配樂啦、執字啦等等咧，其實呢啲都係花時間。咁所以呢一方面咧，其實我自己係欣賞㗎。好啦，但係咧我睇返咧，我欣賞佢嘅優點咧，確實唔係好多。暫時我都淨係揾到呢一個，佢哋係即係肯嘗試，唔知 work 唔 work。咁呢個都係值得欣賞嘅。咁啊，其他我真係揾唔到。咁不如就住大家嘅熱烈討論，我就講下對於我嚟講佢哋嘅缺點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同大家講下我自己覺得咧，佢有兩個對於我嚟講都有幾大嘅缺點咧，就亦都係咧坊間好多人或者係啲網民咧去抨擊佢哋嘅兩樣嘢嘅。咁第一咧就係會員制啦，咁第二咧就係乞衣論嘅。咁啊先講第一先啦，會員制。咁咧我諗大家都知道啦。YouTube 本身咧，佢到咁上下，即係如果你到某一個 follower 啦，或者到某一個金額嘅時候咧，其實咧裡面咧係有一啲嘅 function 咧係俾我哋影片創作者咧可以用嘅，譬如喺啲 super fans 啦，即係如果你見到咧留言區咧，而家譬如我呢個頻道留言區下低側邊咧都有一個叫 super fans 嘅，咁你可以撳入去咧就係俾錢啦咁樣。咁但係咧據我所知咧，就係 YouTube 咧大概係收30%嘅。舉個例，譬如你俾100蚊，咁其實 YouTube 咧大概就係收30蚊，咁落我哋嘅袋咧大概係70蚊嘅。老實講咧，今時今日我即係做咗唔係好長時間啦，2年咧，我咁耐咧真係收過2次觀眾俾錢我嘅，即係咁樣。咁但係咧我自己咧都幾唔係好想觀眾俾錢嘅。呢個都唔係我意願。咁不過今日我唔係同你討論呢樣嘢啦。咁啊再講咧，其實咧 YouTube 咧仲有一個功能，有 Super Fans 啦，亦都可以咧喺你嘅頻道咧做一啲周邊嘅買賣嘅。同埋就係一啲會員制度啦，冇錯啦。咁咧嗱，我自己覺得咧會員制度點解今次佢哋受到咁多個抨擊咧？就係因為佢哋 set 咗個會員制咧，因為會員制都有幾個唔同嘅 tier 嘅。我印象咧，佢 set 最高嗰個 tier 咧係800蚊。咁跟住咧就係自由俾錢嘅，另外好似有100蚊。如果我錯嘅，觀眾可以話翻俾我聽啦。咁咧我自己覺得咧，橫觀我睇咗咁多個 YouTuber， 就算睇咗幾十萬嘅 follower 或者過100萬嘅 follower，都未去到佢哋會員制咧收到800蚊呢個 tier 咁高啊！我自己覺得咧最錯點解啲人咁大力抨擊佢咧，就係我覺得有幾個字啦，係有即係有8個字嘅。我自己覺得就係不自量力啦。第一，第二咧就係佢哋嘅次序錯咗咯。會員制咧其實俾我哋影片創作者嘅原意咧，就係希望有一啲影片咧就可以俾會員先可以優先去睇啦咁樣。咁但係點樣先可以做到會員優先咧？我自己覺得咧，就你一定喺影片裏面咧，可以提供到大量嘅資訊俾觀眾啦，又或者你提供到娛樂俾觀眾啦。咁呢兩樣嘢咧，先至係我覺得係觀眾想要得到嘅嘢咯。同埋咧，要搞清楚咧 ，YouTube 本身咧就係一個免費嘅平台。點解好多人會訂閱 YouTube 咧？就係因為唔使錢啊嘛。Even 我自己咧，我都起碼訂閱咗超過100個唔同嘅頻道嘅。咁因為唔使錢啊嘛。而我自己咧，從來咧都冇加入任何一個會員制嘅。咁咧，我覺得點解我話佢哋不自量力咧？原因咧就係我睇佢嘅影片咧，我見唔到佢真係俾到一啲資訊嘅觀眾啦，亦都俾唔到一啲好大嘅娛樂俾觀眾嘅。真係有啲奇怪，將嗰個次序調轉咗。我哋通常都係你提供咗呢兩樣嘢俾觀眾，而觀眾覺得你嘅影片佢自己得到一啲嘢，然後認同你、欣賞你之後，先會加入會員制。而家佢有少少本末倒置，其實有啲未學行先學走嗰個感覺。我見到佢哋影片咧，主要咧我自己都寫咗，佢都係得3大嘅主題嘅啫。第一咧就話係創業啦，第二就係裸辭，第三咧就係夢想。咁我覺得佢有少少咧將呢啲嘢咧蒙蔽咗，或者好似可能講得嚴重啲，瞞騙咗觀眾。佢嘅主題離唔開呢3樣嘢啦。咁佢不斷都話自己裸辭，然後過到去日本創業。咁但係我又睇唔到佢有啲咩創業啦。咁
佢亦都不斷話係夢想，咁但係我又似乎我覺得呢個夢想似乎係觀眾俾錢佢完成佢夢想，多過佢自己好踏實咁樣去reach 到佢自己嘅夢想。譬如一般我哋香港人都會，我舉個例啊，即係好膚淺地，譬如我想買呢一部影相機咁，買一部好靚嘅 Canon 嘅影相機，咁你點可以買到咧？咁啊，除非你屋企俾錢你嘅啫，係咪？但係一般人都會去努力返工啊，努力去賺錢，然後去買呢部相機。咁佢嘅感覺咧就係未學行先學走，未有觀眾嗰個 fan base 咧，其實唔係打得好好。如果你講緊得6、7千嘅觀眾，就唔係一個 right timing 去開會員制咯。我自己覺得，因為個 fan base 唔係太穩定。even 我自己啦，我唔係一個好啦，但係譬如我記得我去到35,000訂閱嘅時候，我先開始咧舉辦咗一個粉絲嘅觀眾會。咁但係你諗下，我個 fan base 咧有35,000，實質肯俾錢嚟參加，我嗰次係收到係200蚊嘅每人。咁咧就係結果係大概有20人去報名嘅。你諗下個比例上咧係好少嘅，咁莫講話我收觀眾嗰200蚊，其實之後觀眾嚟咗都知道咧，最後我自己咧係再補貼咗大概3000幾蚊，因為我哋從來個原意都唔希望觀眾係付出咁多回報咁少嘅，都係盡量希望大家開心啦。當時係，咁但係我意思係想講，你個 fan base 咧太少啦。我記得佢講話希望有480幾人咧就可以聆聽到佢去營運呢個頻道，咁我覺得咧就個 timing 就做得相當之差，而係佢將呢個成本亦都轉嫁咗俾觀眾。佢話佢要買一個 GoPro 啦，想買置裝費出鏡啦，成個程序係調轉晒。我諗我哋做 YouTube 嘅人咧，永遠都係要先投資喺自己身上。譬如而家你睇到我用緊，初我用手機啦，然後我買咗部 Canon 相機，最後我都係輕便啲用咗 DJI 啦。咁個咪咧，之前係用咗第二個牌子咧，亦都買咗而家 DJI 呢個牌子，亦都再 search 咗另一個牌子。總共我有3款嘅咪，全部都係自己先投資嘅。咁影片所有剪片，亦都需要軟件啦、音樂嘅版權啦，通通都係 YouTuber 自己先俾錢、先投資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佢係完全本末倒置。而你 set 嗰個800蚊咧，除非你係明星咯，否則我覺得都幾難，即係有人肯俾錢。我唔排除有人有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點佢哋係做得比較差嘅。跟住落嚟咧，就想講下乞衣論啦。咁好多觀眾咧都話佢哋同乞衣冇分別啦，就去行乞啦，叫啲觀眾加入會員制啦，或者俾錢佢哋買衫呢一個嘅論調啦。嗱，我諗首先咧要搞清楚乞衣論咧就係代表咧係完全冇付出，就喺坐喺街邊咧就伸手問人去攞錢咧，為之係乞衣嘅。咁事實上咧，我睇翻佢之後咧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覺得有少少呢種感覺。點解咧？咁我就用簡單2樣嘢去做一個，即係俾大家容易明白啦。第一就係，譬如我哋見到喺街邊做 busking 啦，唱歌，咁咧你會見到點解我哋會肯聽到人唱歌之後咧，我哋會俾錢佢咧？好簡單啊，大家都知道。我就係因為企喺度聽到佢唱歌，我覺得幾好，於是乎我去打賞。而打賞咧係幾多咧？係任觀眾、任由市民去俾錢嘅，就唔係等於佢哋而家咧係伸手問人會員制，就要每個月要固定俾一個800蚊嘅金額啦。咁另外咧就係，我覺得點解我反而尊重去 busking 嘅人咧，就係你會記住佢哋唱歌係需要一啲嘅基本器材，任何嘢咧都需要投資嘅。OK。冇人咧係有免費午餐嘅。我要做 busking 咧，我一定需要音響先啦。你會見到啲人去做 busking 咧，一定最基本啦。我諗基本有一個吉他係要俾錢噶嘛，係咪？唔係天跌落嚟噶嘛。咁都需要一啲簡單嘅器材，咪要俾錢啦，或者佢哋可能有啲卡拉 OK 機啦，都要俾錢。咁任何嘢咧都需要投資嘅。咁我就真係諗唔明。如果你連自身都未去投資，就話要去完成夢想，係一件非常之荒謬嘅事。等於我今日同觀眾講緊，我要出呢條片，可能你睇完之後會覺得，喂，人人都出呢條片，你要呃流量 ，OK？你就當我呃流量嘅話，我都仍然需要有我自己而家面前嘅 DJI，呢個係我嘅投資嚟嘅。我今日
坐喺度講嘢係需要時間，我今日要寫嘅稿都係需要時間，咁呢啲都係我嘅投資嚟嘅。咁但係我就發現佢咧真係冇乜投資，咁基本呢啲嘢咧佢都做唔到，咁真係好難怪人哋覺得佢係乞衣論咯。咁另外咧，不如簡單啲講啦。如果你想要開一間麵包鋪咁樣啦，而家佢嘅意思就係如果你想我有夢想開一間麵包鋪，你就支持我啦，就俾錢我啦，你就叫人哋俾錢你去請廚師，俾錢你去租鋪。乜投資咧？任何人經營一盤生意，如果你係當係一盤生意，因為佢話想當 YouTube 係一盤生意去經營嘅話，咁你必須要付出。必須要投資，就係你要租鋪啦，我要請一個好嘅師傅啦，我要入貨啦，我要買靚嘅麵粉啦，係咪？我要裝飾啦，我要揾師傅，所有嘅嘢咧都係 involve 錢嘅。我真係冇諗過一啲人都會覺得咧係唔需要投資咧就可以達成到願望，而又需要人哋俾錢你。咁我唔知，可能佢哋比較後生啦。想要走捷徑，就覺得用夢想做一個好大嘅旗號，然後就叫人去課金啦。咁我相信有人會俾嘅，因為亦都可能有人會 buy 佢，因為呢個世界咩人都有嘅。但係我自己咧就絕對唔 buy。我亦都曾經聽過以前有一啲影片創作者咧叫人俾錢佢做生意咁樣。咁呢樣我都唔 buy 嘅，因為我覺得做生意嘅嘢咧，投資係要你自己咯。咁又咁講啦，即係你提出咗出嚟，如果有人肯俾錢嘅，咁就另作別論啦。呢啲係人哋嘅 case 啦，但係我自己就唔會咁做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多人覺得佢哋做得即係唔好啦，就係一個乞衣嘅理論咯。咁其實咧，記住咧，無論你做影片嘅時候，我覺得你一定要俾觀眾有一啲嘅得着啦。無論係你頭先不停咁樣提，就係你嘅資訊啦，提供到資訊，觀眾係得到一啲嘢啊嘛，或者係娛樂到觀眾一啲搞笑啊，或者好開心嘅片，令到大家睇完之後開心咗嘅，又或者你自己嘅個人魅力，觀眾去 buy 你等等啦咁樣。但係而家你咁早期，我覺得佢哋都未建立好自己嗰個形象，咁快會開會員制，咁快去問觀眾攞錢咧，確實個 timing 係錯晒。好啦，講完頭先，我覺得佢嘅優點啦，咁啊同埋佢嘅缺點，即係頭先觀眾講嗰兩點啦，即係乞衣論啊，或者係會員制啦。咁最後咧，其實我自己咧，我都寫咗少少個總結嘅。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佢哋俾我嘅感覺咧，就係想主要都係靠外力，令到自己嘅生活提升啊。就唔係靠自己嘅努力啦。我想話咧，做 YouTube 咧係一件非常艱巨嘅事嘅。好多人做 YouTube 咧 ，even 係我自己咧，都係由興趣開始。如果你一開始咧就諗住要賺大錢嘅話咧，咁你就要好好咁樣諗清楚。除非我自己覺得可能你係有明星效應啦。就並唔係素人咯，咁明星效應咧就係佢哋可能有一隊嘅團隊去幫佢哋，咁佢哋嘅影片嘅質素一定好嘅，因為好多嘢我哋唔係素人可以做到嘅嘢啦。咁但係呢啲係明星效應，實在我哋做唔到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做 YouTube 咧係一步一步咁樣去行嘅，冇人咧係可以走到好快嘅捷徑嘅，要慢慢去經營，慢慢去提升咯。即係就譬如我用我自己做一個比喻咧，我自己咧真係每一個觀眾去儲，每一條片由幾十嘅訂閱到幾百、過千、過萬，慢慢去儲嘅。咁我覺得真係冇捷徑可言嘅，真係要慢慢自己一步一步去經營，而且咧你係需要有強大嘅心理質素啦。就好似今次咁，其實對於佢哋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公關嘅災難。咁但係你當然有啲成功嘅例子嘅，即係我哋認識嘅明仔就係啦。咁咧你就可能經歷過一次咁大嘅公關災難，如果你能夠可以把握到今次嘅機會咧，由虧轉盈咧，都係一個好好嘅教訓嚟嘅。咁啊，最重要咧，你要認清楚自己嘅錯啦。如果你自己都唔知道自己錯喺邊嘅話咧，咁就好難幫到你。其實不如
今次即係收到咁多觀眾都覺得你哋做咗一啲唔好，即係或者處理得唔好，係咪係時候咧可以自我反省一下咧？即係等於咧，我頭先話麵包鋪嘅理論就係你做咗個麵包，我做咗個叉燒包出嚟咁。然後你有自己嘅諗法啦，可能你加咗酸菜魚入去叉燒包，100個人食咗，98個人都話俾你聽唔好食，得2個人好食，咁你咪係時候要檢討一下，唔係淨係為咗嗰2個人去做嗰100個叉燒包噶嘛。咁我覺得咧係時候自己反省一下。觀眾俾你嘅意見咧，可以慢慢參透，未必樣樣都好。咁如果有啲人身攻擊嘅，可以唔需要理會啦咁樣。因為網絡上邊咧，實在太多人啦，太多抨擊啊！你有強大嘅心理咧，先可以咧能夠做得好嘅。我自己都係一樣嘅。咁我個頻道叫 V 太 Channel 退休阿太。咁啊，之前我都收咗好多抨擊嘅，即係會人身攻擊嘅，譬如問你係咪80歲啊咁樣，即係好多呢啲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唯有一笑置之啦。咁啊，盡量我覺得強大嘅心理質素啦，真係做得唔好，觀眾俾好多意見咧，唔好一開始就去反駁先，可能要諗一諗，停一停，諗一諗自己有冇做得唔好？你要記住咧，我哋唔係要孤芳自賞，做一個頻道出嚟都係俾希望觀眾去認同你嘅。咁如果你下下都孤芳自賞咧，就冇乜意思咯。我自己覺得。咁最後咧，我就希望大家其實都唔需要太苛刻嘅對佢哋。咁我覺得始終都係年青人啦，都有錯嘅。大家每一個係人。都係凡人都會錯嘅，咁只要有提點啦，我覺得慢慢去吸收，然後將危機轉做生機，咁去改變一下，吸收多啲嘅經驗，慢慢打好基礎啦，慢慢咁樣進步咯。咁我自己都係希望係慢慢咁進步，咁亦都希望題材可以多元化，唔係得一樣嘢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少少嘅心得。咁我知道我亦都冇乜特別嘅資格去講，咁但係始終我自己都叫做係同行啦，自己做緊影片嘅創作，咁當中咧都有自己一啲嘅睇法嘅。咁我今日咧要分享就係呢度啦，希望大家咧都可以俾啲意見留言，可以俾啲意見佢哋。咁希望呢對年青人咧，如果今日有幸咧你睇咗我哋條片嘅話，希望可以慢慢去思量一下。沉澱一下，咁就希望將來有好好嘅發揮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差唔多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麻煩咧，大家俾啲鼓勵我啊，讚好、分享、留言同埋免費訂閱，呢度係 V 太 Channel 退休阿太日誌，多謝晒，拜拜。